今日我嚟睇下啦，呢個雅居樂嘅海柏灣畔別墅啊，呢個係1/4嘅別墅嚟嘅，總共咧有102平方嘅，我哋睇下側邊嘅環境，別墅側邊嘅環境就係咁噶啦，環境咧好舒適寧靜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啦，仲可以聽到好多雀仔聲。我入嚟睇下，入邊咧，呢邊咧，我見到有個小花園仔啦。呢花園咧都做埋呢個洗手盆喎，方便我哋可以使用嘅。呢邊咧有個陽光棚，可以用嚟擺車啊、做廚房啊，都得嘅。咁平時如果我哋出遠行咧，呢度架車可以駛入嚟擺。我入嚟呢度入邊睇下。我一入嚟咧，見到咧，呢度好多儲物櫃喺度喎，可以擺到好多嘢㗎，好多儲物櫃，好方便。我哋一入大門咧，見到咧，全屋都係木地板嚟嘅，實木地板，鋪得好靚喎。呢邊咧就係廳啦，後邊咧就係廚房啦。我哋望一望廚房。有齊晒啲爐具喎，已經整咗好多櫃喺度咧，咁我哋方便擺嘢啦。咁我哋睇翻個廳啦，個廳區好舒服嘅，有大梳化。咁我哋睇下個廳呢邊，望翻出嚟咧，就呢個小花園啦。望出嚟咧，好舒服噶，望到個環境咧，好寧靜啊。係啦，咁我哋慢慢轉翻過嚟呢邊咧，望翻呢邊啦。而家我哋咧就上2樓望一望2樓嘅環境啦。2樓咧，咪有2間房嘅。咁呢度咧，樓梯咧都見到鋪咗啲磚咧，鋪到好靚。2樓，我哋首先咧左邊咧一間客房，有埋呢個衣櫃嘅，跟住呢邊咧就有個衛生間、洗手間啦。呢邊咧我哋另一間客房啦，望出嚟好多綠色植物嘅，個感覺咧又好舒服。我哋再上一層啦，上去3樓。3樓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嚟喎。同埋一個露天嘅陽台。3樓呢個主人房咧好大嘅，後邊咧就係一個衛生間。係啦，衛生間呢度側邊咧都有個衣櫃嘅，係啦，有個小衣櫃啦。咁我哋出嚟睇下陽台呢個位置。別墅咧，通常咧去到3樓呢度咧，望出嚟咧，你都會感覺到好舒服，因為咧你側邊左右咧嗰啲樓咧都比較矮啲嘅，同埋呢邊咧就有個洗手盆啦，隔離有個洗衣機咧，就喺呢邊洗衫晾衫都好方便啦。已經整好晒呢個陽光棚。並且喺呢度活動啊，喺呢度食下嘢、飲下嘢咧，都好舒服噶。